做得到嘅。嚇，但係點解做唔到？唔係你打爛佢嘅。哦，定係其實可以再補充嘅。係咪就係擺兩個能量柱度你之後？係咪有人要補血啊？分啲血。我要浸呢個啊，呢個綠色呢個。上開。呢個4個要4個。我哋呢邊搞掂啦，我哋可以去下一個啦。嚇，下一個？咁呢個點搬啊？喺架車度咯，試下。好似係死咗。佢就行啦，隻怪唔喺度啦。呢邊個嚟㗎？唔係啊，邊套車嗰啲？喂，唔係呢邊啊，師兄啊！Leo，你同我行啊，Leo，同我行啊！我哋拎翻牛頭啊！呢個轉入就係嗰架車啊！嚿嘢咁樣喎。咁我哋拖過去啊！少少錢唔緊要。有第二把劍噶嘛？等。你知唔知點啊？打個字啊，死晒咯喎，3隻喎，冇關事嘅喎，你落去好唔好啊？喂！呢度所有嘢都俾你打爛晒。喂！點解啊？黐線冇我喺前面啊！喂，我哋落去，我哋溝鞋嘅，太上去啊！呢邊係第二次。啲行最前咯。我就係燈近大路，我點會識路啊？你有冇行快少少啊？燈行。屌！你嚟跟住我行過嚟咗。我知道唔識路啊！係咯，你點會知咁耐啲？你唔好喂！哇！冇咗5000蚊！喂，佢睇人嘅，走啊！屌你老味，走跑！老味啊！我哋而家將力量分俾幾條友啊？係咯，最多2個人跳到爆炸㗎！咩事啊？佢好勁雷嗰啲事啊！你跳落嚟啦！喂，咁走啦，快啲！喂，屌你老味！點啊？跳落去啊！你做咩叫我跳落去啊？咁我叫嘅，你跳落嚟啦！唔好再講嘢啦，send 咗你講嘢。你下啲過嚟嗰度係啦。喂，師兄啊！你聽我講啊，正我喺前面。喂，冇力！Max 太累啦！屌你打爛咗成100蚊嘢差唔多。你聽我講。我拎住啲嘢，你唔好行我隔離得唔得？你戇鳩我黐緊線！頭先你坐落對門度一嘅飯撚咗佢個咁多，好辛苦啊！但係 Max 有啲累啊。你食屎啊！咩？